有一部聯想嘅 Tab M9攞咗嚟俾我維修，佢嘅症狀呢就係充唔到電，我就用個 USB 嘅 tester 擺落去，就得返0.1個 ampere，咁即係充唔到電啦。佢就話充緊電嘅時候就跌咗落地下，主要原因呢就係個 USB 入邊嘅焊接位鬆咗。咁我就用熱風槍開咗個熒光幕，開咗個熒光幕之後，我哋就鬆咗啲電線，同埋將嗰個充電板攞出嚟。佢塊充電板個 USB 個 socket 呢係滴咗啲 epoxy 嘅，所以如果你要維修呢，亦都好麻煩，所以索性買個塊新板就仲有着數。塊充電板到咗啦，咁我哋換返上去，同埋固定返嗰啲電線，咁就 OK 嘅啦。
最後我哋喺平板嘅邊位嗰度安翻啲雙面膠紙，咁將嗰個熒光幕擺翻上去，咁就 OK 啦。咁測試冇問題。多謝各位收看，拜拜。